Hello，大家好，我係 Lua，又同大家見面啦。今次係同大家講啲乜嘢呢？其實我呢就出咗好多條片啊，都有成幾十條片啦。發覺呢就係講漫畫嘅其實好少喎。其實最初呢，我同埋我之前嗰啲一齊做節目嘅朋友呢，主要都係講漫畫為主嘅。佢哋就覺得呢，講漫畫嘅 view 數呢喺而家嚟講呢係唔高嘅。但係對於我嚟講呢，因為我呢個頻道基本上個 view 數都係唔高啊。我不如就試下講一啲比較上係我自己最熟嗰範咧，就係講香港嘅連環圖啦、港漫啦，所以而家叫港漫啦嚇。你話講到好早期嗰啲我就唔得，因為我大概就會由我入行84年一路開始講起，咁我就記得幾多我就講幾多啦，好唔好啊？因為始終年代久遠啦嚇，可能有啲時間上會錯誤，其實我都已經揾翻一啲資料嘅，上網揾翻一啲資料嘅嚇。如果都係出錯咧，咁啊麻煩有啲覺得我出錯咗嘅地方咧，大家可以留言嗰度更正翻嘅，好唔好？其實我咧自己斷斷續續喺香港漫畫行業裏邊咧，都做咗差唔多30年㗎啦嚇。當然中間就離開過，做過好多行業。當然之前有聽我節目都知道，我有做過製作公司㗎啦嚇。我亦都有出去拍片啦，做幕前㗎啦嚇。但係漫畫關於畫嘢嗰方面嗰啲咧，咁我係嘅時間係最長嘅。資料補充啦嚇，可能有啲朋友係聽我呢個頻道，又冇睇其他頻道咧。其實我有個哥咧，都係活躍於漫畫界㗎啦嚇。15少啦，佢叫15少啦，都有做 YouTube 頻道嘅嚇。咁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中意睇啲港漫啦，亦都會睇睇下咧，係會畫公仔啦，經常投稿去一啲出版社啦嚇。我記得我就記得大概我係3、4年班嘅時候咧，就開始，因為隔離鄰舍咧就將一啲睇完嘅龍虎門咧就留咗喺我屋企啊。我哋就細個就會攞嚟睇啦。覺得啲公仔好得意啦。雖然唔明點解嗰啲公仔係咁樣畫啦。嗰陣時候已經係差唔多70年代尾80年代頭啦。我其中有一個隔離鄰舍咧，有一日去執屋啊，喺個床下底裏邊咧，就摷咗一箱嗰啲所謂嘅成箱嘅2毫紙裝嘅小流氓啊、小魔神啊、小傻仙啊，有啲民間傳奇故事嗰啲書出嚟，俾咗我哋嘅。嗰陣時我哋真係唔識得補啦。覺得啲公仔唔係好靚啦，只係劈喺個廳嗰度啦。但係隔離左右咧，好多嗰啲大哥哥就會成日走過嚟借嚟睇嘅嚇。呢一批書卒之咧，個結局咧就係我哋喺街度抌咗佢。個詳情咧，第日有機會就再講啦嚇。咁講開我哋兩兄弟咧，除咗睇漫畫之後，跟住就開始就畫公仔啦、投稿啦。多數亦都試過我哋咧係自己揾啲A4 紙啦，畫啲漫畫釘埋一本咁樣，就攞嚟俾啲同學睇嘅。多數就係我起稿啦，我哥就落墨咁樣啦嚇。嗰個時候就係。到投稿，我仲記得我哋最早期接觸嘅漫畫家係邊個咧？我記得嗰陣時我哋哋仲讀緊 Form 1、Form 2到嘅啫嚇。坊間有一本書咧，我唔記得咗係神奇小子定係鐵臂金剛啦。總之個作者就係余君偉啦嚇。我哋就畫嗰啲公仔係去嗰度登咗嘅。佢哋叫我去佢嗰間公司嗰度攞獎品嘅。我仲記得佢間公司咧，就係喺呢個葵涌嘅一個工廠大廈裏邊嘅。但係我哋就睇唔到佢畫公仔，因為我哋只係喺門口嗰度裝，佢唔俾我哋入去咧。門口有個 reception 嘅小姐嚇。我叫做第一次咧，就真係去到嗰啲出版社啦嚇。嗰間出版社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去到差唔多我哋中學畢業嘅時候咧，我哋就經常咧，嗰陣時候就有一本書叫做《九陽戰士》嘅。《九陽戰士》咧就係一間叫龍虎中華出版社出嘅。嗰間龍虎中華出版社咧，嗰陣時就出咗好多書嘅。除咗《九陽戰士》咧，後期就有嗰啲叫做恐怖樂園啦、魔界啊、花花世界啊。呢啲書都係嗰間出版社出嘅。其實呢間公司嘅以我哋嗰陣時所知，幕後老細咧就係新報新係公司啦，所謂係啦。我哋成日投稿去變咗我哋大個啲啦。又唔係話啲
讀者畫廊嘅，即係唔係一格嘅公仔啦，就係成張一頁過嘅漫畫啦。咁我哋投稿去之後咧，咁啊有機會真係上到去嗰間公司喎。咁上到去之後咧，咁我哋就攞咗第一份禮物啦，亦都真正第一次正式見識到漫畫公司係咩一回事嘅。咁見到好多人，佢嗰陣時候其實喺間公司咧就係喺摩頓台，咁嗰度咧就其實住宅嚟嘅啫嚇。咁佢就我記得就係三房一廳嘅，咁佢就間到好似工廠，即係叫做山寨式嘅家庭式工廠啦咁樣啦。咁直至我哋中學畢業之後咧，咁我哋兩兄弟都同嗰個老細張偉傑講啦嚇，可唔可以請我哋做助理啊？我哋想入漫畫行啊咁樣。咁嗰陣時候咧，卒之咧老細就喺兩兄弟裏邊就揀咗我哥啦。因為可能我嗰陣時候個樣係比較細啦，嗰啲公仔亦都唔係咁成熟啦嚇。咁啊揀咗我哥去入去做嘅。咁我哥入到去呢間叫龍虎中華嘅公司咧，佢就跟咗一位叫做封偉賢啊，或者叫高翔啦。佢嘅作品係叫做宇宙天鵝啊嚇。咁個大師係叫做伍錦玲啦嚇。咁佢就入咗去啦。咁我就因為公司就冇請到我啦嚇。咁我就只好做第二啲工啦。咁嗰陣時候我就喺舅父介紹之下咧，我就去咗一間叫做廣東道嘅叫做海洋酒樓夜總會嘅地方嗰度做嘢。做咩咧？都係做一啲美術嘅工作啊。所謂美術工作就係嗰啲人哋結婚嗰啲美術字啊，嗰啲掛畫啊，嗰啲中式嗰啲牌咧。咁我其實真係主要做咧都係咩㗎咋？都係學習多過真係做咯嚇。咁人工算高㗎，因為嗰陣時候我哥入咗呢間龍虎中華咧，佢嘅人工就係1200啊。咁我喺呢間海洋皇宮大酒樓嗰度做嘢咧，咁我就美術咧，我就係翻呢個7點放6點，好似係唔係翻9點放6點，咁包3餐，就人工就2000幾蚊，多足係多我哥做漫畫1倍。聽翻我哥講咧，佢就話好好玩喎，其實做漫畫真係好開心，因為全部都係同年紀嘅人啦，佢哋玩嗰批都係差唔多年紀啦嚇。咁我做呢個咁嘅美術部啦，喺一間酒樓做美術部咧，錢係揾到啊，但係覺得好悶，同埋嗰個師傅即係由朝到晚就係對住一個60幾歲嘅老人家一個師傅。你諗下，對於一個10幾歲嘅僆仔嚟講，真係好痛苦，即係日日都想走。咁卒之我係做咗1個月到，我就話辭職，話唔做咯。咁呢個師傅咧之前我未辭職嘅時候咧，對我呢面口係好差喎。跟住我話辭職之後咧，佢面口又好咗好多。卒之咧，佢就要我做滿3個月啦，方便佢請到人先至俾我走。咁我卒之做咗3個月之後咧，咁我就同我哥講，我再敲門啊，問呢位龍虎中華公司度嘅老細張偉傑可唔可以考慮請我入去做下 boy 都冇乜所謂啊。咁卒之咧就請咗我喎。咁人工都係1200蚊啦嚇。咁原來呢一間龍虎中華公司咧，漫畫公司咧，原來係有2個製作部嘅。咁一個咧就係喺呢個銅鑼灣嘅摩頓台啦嚇。咁另外一個製作部咧就係其實就喺西環嘅一棟唐樓嗰度嘅。咁我就去到之後咧，其實我當時嘅主要工作咧就負責送稿嘅嚇。咁我就係因為嗰時因為公司就分開幾部分啦，銅鑼灣嘅寫畫部啦，西環嘅寫畫部啦。咁灣仔就係一個直字中心啦，或者文書嘅書中心啦。咁而新係公司就喺西環嘅。咁我主要係穿梭呢幾笪地方送稿啊、送文件啊咁嘅嘢啦。咁其餘時間就係咩咧？咁我就喺西環呢個地方咧，就叫做跟我第一個嘅主筆啦。咁個主筆就係今日依然係好活躍喺畫壇嗰度好活躍嘅何志文啦。好多人叫佢做志文啦。咁其實佢第一本作品咧，我冇記錯咧，應該就係紅男綠女啊，就係龍虎中華公司裏邊嘅紅男綠女。除非佢之前仲有寫其他散稿，我可以唔知道噶啦嚇。咁我講嘅就係我所見到噶啦。咁喺西環呢個地方咧，就喺一個唐樓嘅地下最地下嗰度嚟嘅。咁類似真係好似一啲地下嘅工廠啊，一層過㗎，係冇房㗎。咁就係淨係得個廁所，跟住就一層過啦。咁就拍咗大概10張寫字台咁樣啦。佢哋係面對面咁樣坐嘅。咁就當其時有啲
漫畫人咧，我已經係聽過佢個名㗎啦。咁除咗何志文之外咧，我仲見到有一個叫做伍茂森㗎啦，鄧本邦咧，鄧本邦咧到而家為止咧都同我都係保持一個好好嘅朋友關係。我哋久唔久都會再出嚟嘅，因為後期咧我再喺另外一份工嗰度咧同佢一齊合作㗎嚇。咁鄧本邦之外，仲有一個叫錢子文啦，另外仲有兩個助理，一個好似叫何榮輝，一個叫老實佬，跟住另外有一個肥仔，我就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另外仲有一個叫葉國銘啊，咁就嗰間公司就比較年紀大啲，就係呢邊啦嚇。咁因為我哥就喺銅鑼灣嗰邊嘅，咁我就經常咧就會走落去銅鑼灣嗰邊，同佢哋嗰班人一齊食飯咁樣啦。而且咧喺西環呢一邊公司咧，即係阿志文嗰邊咧，其實一到收工7點之後咧，就冇人留喺度噶。咁因為我住元朗啊嘛，咁翻工就喺西環啊嘛。最初嗰1-2晚咧，我就係帶咗一個睡袋，咁自己就喺嗰間唐樓嗰度瞓啦。咁我必須講咧，其實呢間唐樓呢度西環嘅唐樓隔離左右就係啲咩地方咧？就係一啲棺材鋪嚟嘅。咁我就瞓多1-2晚，我就好似唔係好瞓得着嚇。咁卒之咧，我都同我哥講，我可唔可以搬過去夜晚收咗工之後過去銅鑼灣嗰邊嗰度打地鋪啊？跟住我哥話 OK，咁樣就打地鋪咯。咁但係咧，銅鑼灣呢邊嘅龍虎中華咧，我又講下銅鑼灣呢邊嘅龍虎中華會有啲咩人啦，好唔好啊？咁嗰陣時我去到之後咧，佢哋有啲人咧，嗰陣時我就完全唔識佢哋叫咩名嘅。但係後期呢一班人咧，當然都係香港漫畫界都幾中流砥柱嘅嚇。咁我嗰陣時較為熟悉嘅咧，就係洪永仁啦。其實成間公司我淨係識一個叫洪永仁嘅人嘅啫，其他嗰啲都係啲僆仔嚟嘅。咁有啲乜嘢咧？有一個叫做鄧浩桓啊。鄧浩桓咧，呢個就係後期嘅昂男啦。咁我早期我同佢嘅感情係比較好嘅，因為我哋嘅年紀比較上相若，佢同我哥又比較 friend 啦嚇。咁真心講嘅，佢啊算係真係幾照顧我哋兩兄弟嘅嚇。咁又另外有一個比較年紀就大我哋少少嘅就係阿牛輝啦，有個叫歐兆林啦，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嘅有林德才啦，嗰個叫超仔叫咩名？嚴志超啦，年紀大啲嘅有方維新啦，仲有一個係同我哋都係同年紀啊，有個叫做温永聰啦。咁呢啲如果你熟悉漫畫嘅，就可能會都有留意到呢一班名字啊。咁呢班人都幾好玩嘅，真係幾好玩嘅，因為真係嗰陣時個個都係16-17歲啊。我忘記咗，對唔住，仲有一個叫大衛兒啊。必須講一句咧，其實早期咧，我成日將阿大衛兒同埋阿牛輝咧係撈亂嘅，因為兩個都係肥肥矮矮咁樣嘅啫嘛。我係隔咗1個禮拜先分到佢哋兩個嘅嚇。咁呢間公司嗰啲人咧就因為大家年紀相若咧，亦都冇乜架子，咁就係玩得好開心。所以嗰陣時候咧，我一放咗工咧，我就成日走過去嗰度瞓覺。但係頭先我都講咗啦，呢間公司真係好多人啊，非常之多人，所以基本上個個咧一到夜晚收工之後咧，或者夜晚話完工啫，佢哋其實通常都成11點先至瞓噶啦，11-2點先至瞓嘅。一瞓覺嘅時候咧，就都會開着個收音機嘅。佢哋嗰陣時好似有聽小男人啊，咩把歌談心嗰啲咁嘅節目啦嚇。咁我就攞住個睡袋有一晚走上去瞓覺啦，卒之就發覺一樣嘢就係咩咧？周圍都台底都俾人霸晒，廚房都俾人霸埋。我卒之咧係要點樣咧？開頭係瞓浴缸，但係個浴缸好凍啊。收尾我浴缸我唔瞓啊，我就係瞓咗喺嗰個廁所門口嗰度咯。咁樣喺嗰度瞓咯。咁隔咗幾日之後咧，阿志文咧開始咧都喺公司嗰度開嘢，可能我聽佢所講咧，佢就話公司比較靜咧，佢可以專心寫稿啦嚇。咁有個人陪咧，咁我就夠膽喺西環嗰邊公司嗰度過夜啦嚇。咁我哋兩個咧經常都係收工之後都會一齊去食飯嘅。食完飯之後咧就會行下書報攤啊，跟住又再翻公司嗰度啊。佢繼續去寫稿啦，我係喺度練下公仔咁。有時佢又會教下我做景嘅。咁當然咧，我又唔會喺佢嗰啲稿嗰度教飛嘅嚇。因為點解咧？其實佢嗰啲稿通常我都唔會俾我做噶。佢嗰啲稿主要係阿牛輝啊、歐兆林佢哋去做嘅。咁我主要係幫佢咩咧？間下框啊。咁佢教我，佢會教我做景嘅，但係又好少會喺佢嗰啲稿度教飛咯。咁我會喺另外一本書嗰度教飛，嗰本書叫《魔戒》啦嚇。我叫佢做銘仔啦，一個叫阿銘仔嘅人啦，就負責起稿。跟住咧就伍茂森、森明就勾頭。咁就
我唔知阿邦係博新定係錢子文博新啊。總之佢哋四個都有份做呢本書啦。另外一本叫《花花世界》都係咁樣嘅運作啦嚇。我之前頭先講過啦，我做呢個海洋皇宮酒樓咧，就有2000幾蚊嘅嚇，仲包3餐添，所以差唔多個個月咧都剩到錢，差唔多一半錢可以剩到嘅嚇。咁喺呢度咧，1200蚊基本上係自己都唔夠使啦嚇。咁就但係又好開心，我覺得小朋友唔使諗得咁長遠住嘅，最緊要開頭就係做一份自己有興趣嘅工咯。嗰陣時當然冇諗過將來會係點樣啦，但係做漫畫嗰陣時我真係好中意畫漫畫咯。咁阿志文咧都好好啊，嗰陣時候咧就基本上咧佢雖然我好少真係喺佢嗰啲稿度落手落腳做啦，但係佢真係會教我透視啊，教我填頭髮啊，咁我就會做其他書咯。咁佢同埋一樣嘢好中意咧，就係點樣講咧？佢會攞其他嗰啲稿俾我睇咧，佢會講埋俾我聽，嗱係咁樣係做得唔好咯，嗱睇啲透視錯晒㗎咁。佢直頭攞一啲好出名嘅書嗰時候，嗰陣時84年啦嚇，咁都好蓬勃嘅香港漫畫家。佢直頭攞一啲好出名嘅書俾我睇，嗱你睇下啲透視錯㗎，我拉條線俾你睇啊咁。咁嗰陣時我就喺佢身上學識點樣做景啊，唔係叫學識點樣做景啊，係知道做景嗰個概念啦嚇。經常咧，如果落去銅鑼灣同摩頓台咧，咁呢班人就好得意嘅，有時會約埋一齊咧去睇戲啦。有時咧又會約埋一齊去嗰陣時咧喺維園嗰度有個市政局大樓噶，食啲好廉價嘅飯咯嚇。咁但係雖然冇乜錢使，但係又好開心。咁嗰陣時候咧，我哋除咗去維園之外咧，我仲記得有一次咧聖誕節咧，我哋都係喺呢個咁嘅龍虎中華喺銅鑼灣嗰個總部嗰度咧打邊爐，好奇怪。咁唔明點解啲寫畫仔咧係冇街去嘅聖誕節，跟住喺度打邊爐，唔知每人夾10蚊8蚊咧，跟住就夠膽死喺公司嗰度，唔知我都唔記得咗個爐係邊啊，好似唔係爐嚟嘅，攞個電飯煲嚟打邊爐嘅咋嚇。咁打下咧，越打越夜越多人喎。原來啲人咧去完街之後咧，聖誕節都好啦，中意上翻公司嗰度同埋啲兄弟一齊吹水玩嘅。咁喺西環嗰邊公司係一個唐樓嚟嘅嚇。咁我就同阿志文咧就成日都收工之後就係打地鋪噶啦喺嗰度嚇。咁就但係過咗差唔多個零月之後咧，跟住阿老細咧就將西環嗰邊嘅製作部咧就搬咗去灣仔一棟商業大廈入邊，我記得係啦。咁就係有個廳啦。咁老細嘅張偉傑就非常之好啊，佢就俾咗一間房我同埋阿志文嘅。咁間房裏邊咧直頭有一張上下架床嘅嚇。我仲記得咧係間房裏邊咧下架床就係志文瞓嘅，咁上架床就係我噶啦。咁跟住另外阿老細張偉傑咧就有一間書房啦嚇。跟住其他人咧就喺大廳嗰度。咁我覺得真係都幾對我哋兩個不薄，我覺得嚇。咁收咗工之後咧，咁我同阿志文咧，因為我就住元朗，基本上就唔翻屋企噶啦，最多都係間中咧就係走落去銅鑼灣嗰邊同我哥嗰邊啲人玩。通常咩咧就係例如阿志文會翻屋企食飯啊，星期六日啊佢又唔喺公司啊，咁我就會走去銅鑼灣嗰邊揾我哥啊嗰啲人一齊去食飯一齊去玩啊。咁就銅鑼灣嗰班人係好啱玩嘅，咁我就可以逐個講翻佢哋啦。因為我同佢哋咧係經歷咗好多第一次嘅。咁第一次睇演唱會咧係同佢哋一齊啦。咁第一次去揼骨啊，我記得好似係灣仔嘅唔知新銀泉定咩泉啊。我第一次揼骨咧都係同佢哋一齊去嘅咋啊。咁我覺得好舒服啊，真係好正啊。但係當然啦，以我哋嗰時1200蚊嘅人工咧，揼骨真係好奢侈啊。咁就我逐個講下佢哋嘅印象啦。都唔好逐個啦，個別啦嚇，好唔好啊？因為較為有印象都係得幾個嘅啫嚇。咁超仔啦，嚴志超啦就好得意嘅，佢同我哥好熟喎，唔知點解嚇。咁就佢個樣係包包面咁樣，就好靚仔，好細路仔嘅，但係個樣就串串貢咁樣嘅咯。嗰陣時候，但係嗰陣時候咧，我已經聽啲同事喺背後講咧，呢個超仔咧嗰個天分係好高。嗰陣時我連做景我都唔識，我點知佢天分高唔高？但我記得嗰陣時我見過超仔畫過一幅咧，中華英雄，佢仿照阿馬 Sir 畫咗一幅中華英雄嘅大海無量喺個石上邊嘅咧，佢畫出嚟咧係好似噶，有差唔多8、9成噶。跟住咧
啲人亦都話超仔嗰首景咧，嗰陣時候已經好勁。當然後期咧，原來佢寫稿都係好勁咯，證明佢係一個天分好高嘅香港漫畫員咯嚇。不過就唔知點解收尾唔見咗，點解唔見咗我都唔知。其實我後期都有同佢傾下偈嘅嚇，去到後期嘅玉郎年代嚇，咁啊不過講佢最初嘅印象就係講到呢度啦嚇。咁啊岸南咧對於我嚟講咧，真係深刻印象嘅。感覺上咧嗰陣時嘅岸南咧，嗰陣時佢都係大我，佢岸南其實大我1-2年嘅咋嚇，但係好得意嘅嗰陣時候，我可能仲係一個僆仔啦，即係好似魯迅都未出世，但係佢已經係好感性嘅，唔知點解咧。我同佢傾偈咧又唔會好深入嘅，但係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大哥哥啊嘛。咁但係嗰陣時我對佢嘅感覺咧就係覺得佢係講嘢係好感性嘅，無論佢係寫嗰啲專欄又好啦，佢平時講嘢都係好感性，同埋我覺得佢嗰啲公仔畫出嚟係好有型嘅嚇啊，同埋咧佢對我又算係幾照顧有加嘅。嗰陣時咧，可能佢都唔記得咗啦，我可以喺度講翻咧，就係嗰陣時我係有追女仔啊嘛，但係嗰陣時我得1200蚊人工，邊有夠錢追女仔？但係佢知道我要追女仔咧，跟住我呢個係事實嚟嘅，可能佢都唔記得咗啦。佢好似係俾咗200蚊定俾咗幾百蚊我啦，追女仔要買翻啲靚衫着啊，咁樣嗰啲咁樣咯嚇。咁有冇還錢？我應該都冇還錢㗎啦，因為我印象中佢係俾我，佢唔係借俾我嘛。咁總之我覺得佢係嗰陣時候算係幾照顧我，因為全間公司應該我係最細嘅嗰時候啊。咁啊，我對佢嘅感覺嗰陣時候都好深嘅嚇。而且我記得我第一個喺玉郎寫嘅專欄咧，嗰陣時我唔係好識畫公仔，都仲係唔係好識畫公仔。其實嗰個專欄嘅版頭咧，我都係叫阿岸南幫我起草圖。咁佢嗰陣時候已經好似寫緊稿㗎啦，佢都肯幫我畫下版頭咯。咁我都好感激佢嘅嚇。OK 啊，另外講另外一個，呢個必須要講就係其實好多行內人都知㗎啦，就係有個叫做伍錦玲啦，有個筆名叫做靈乾啦嚇。咁嗰陣時候我哥15歲就係跟佢嘅，但係我就唔知點講，聽我哥講咧，就覺得啊伍錦玲咧對佢好苛刻、好嚴苛，即係不停咧，基本上咧由翻工就鬧到收工嘅嚇，對佢係唔知點解啦嚇，因為我始終未試過同佢哋一齊共事啦嚇。咁但係呢個伍錦玲咧對我又非常之友善嘅喎，又係好隨和，好似一個大哥哥咁，成日同我傾偈喎，就完全一次都未鬧過我喎。甚至乎到後期咧，去到呢個玉郎嘅年代咧，咁我同佢係同一組，我哋都係玉郎漫畫組都試過下。咁而且嗰陣時候我哋都係住元朗嘅，咁就係如果唔係我哋住元朗，係我咧就搬咗出嚟，但係我元朗仲有一個屋企，咁我逢星期六咧就會搭車翻元朗，咁我好多時都係同佢搭68號巴士一齊翻元朗，咁啊沿途咧我哋係都幾好傾㗎喎嚇。到後期我冇做漫畫出嚟咧，我再揾佢咧，佢都會出嚟。我最記得我最後一次見佢係咩咧？就係我搞咗一個 party 喺工聯會，咁我就搞咗個波啦嚇，咁啊要 sell 飛，咁我就膽粗粗居然走去 sell 佢，佢又嚟喎，真係同埋佢當其時個太太，我唔知係太太定女朋友都有嚟嘅喎嚇。咁啊靈乾咧，我就好佩服咧，佢係絕對係一個研究性嘅漫畫人嚟嘅。佢係好執着，佢係樣樣嘢都好有規矩，好有理論嘅。佢做嗰啲景係好靚嘅嚇，非常之即係佢做啲科幻景咧，喺香港嚟講，我覺得數一數二嘅。尤其是嗰個年代，因為佢咧其實係聽講咧，佢係中意睇啲鬼佬漫畫，嗰啲英雄人物嗰啲漫畫為主嘅嚇。咁我就唔知點解會同佢係咁啱傾，同埋呢個靈乾咧非常之有性格㗎嚇。咁佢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嘅但係我同佢又好鬼啱傾。嗰陣時候咧，個個都驚佢嘅，喺龍虎中華佢有少少咧神憎鬼厭嗰啲，但係我又同佢好啱傾。我就必須講一次，有一次好好笑咧，就係咧阿靈乾唔知做乜嘢咧，有一期咧佢有一隻眼有事，單眼啊貼咗膠布喎，咁就好奇怪，佢買飛去睇戲啦。咁佢哋班死仔就會話咧，單眼睇戲係咪半價？佢哋大概係咁嘅意思。佢哋真係唔識死啊！另外仲有一個人咧，就叫做大衛兒啊。咁大衛兒我好留意佢嘅係乜嘢咧？因為其實嗰陣時候咧，暗地裏咧，我係好中意 Michael Jackson 嘅。咁我係好中意跳舞嘅。咁我就知道咧，佢係
好中意跳 break dance 嗰個年代嘅霹靂舞啦。佢同埋阿全仔咧叫霹靂雙蛇喎，嗰陣時佢哋有個朵叫霹靂雙蛇。咁就但係咧，我入去龍虎中華嗰時候咧，阿歐錦全已經冇做呢個龍虎中華噶啦嚇。咁就但係後期咧出嚟玩都仲間中見到。咁就呢個大衛兒咧就成日咧就跳 break 舞咯，我記得佢喺走廊嗰度。咁又而且咧嗰啲裝扮又戴晒耳環啊，個手又有好多嗰啲一條條嗰啲膠手膠圈咁樣啊。阿昂南都係同佢一樣，都係呢啲咁嘅打扮。佢哋嗰個年代咧，佢哋好興咧，個個都戴耳環咁樣嘅咯，好煙嘅。唔知點解呢間龍虎中華咧嗰啲人咧個個好煙嘅。咁就嗰陣時，我覺得大衛兒咧就係好有型咯。同埋一樣嘢咧就係嗰陣時，我覺得佢啲公仔其實唔係好靚嘅，即係頭大身細咁樣咯。但係唔知點解到後期咧，後期佢係我喜歡嘅香港漫畫之一，即係最喜歡嗰五六個啦嚇，其中之一個咯。因為佢雖然睇佢玩世不恭咁樣咧，但係佢係真係好執着嘅。對於畫漫畫咧，到後期咧喺玉郎年代就最見得到啦。佢可以咧一張畫咧，我唔知佢係執着於嗰個畫面定係佢畫兩畫又走去玩。總之，我記得佢一張畫擺喺台面咧，因為嗰陣時候佢嗰個房咧係開放式噶嘛，佢哋做主筆嗰啲。咁我成日行過都見到，點解嗰張畫仲係擺喺度冇喐過嘅咧？咁樣咁有時候，甚至乎有時候咧，因為嗰陣時候咧係醉拳組幫阿大衛兒做景嘅，我將個年代再推翻後啲啊，因為我驚陣間唔記得嚇。咁就同一個景咧，佢要醉拳幫人咧係做好多次嘅咯。咁佢啲嘢係好靚嘅，但係啲助理咧聽到佢個名就神憎鬼厭啦嚇。咁呢個就係大衛兒咧，同埋大衛兒咧唔知啦嚇，呢個傳聞啦，佢哋話大衛兒咧追女仔係好叻嘅喎，所以嗰陣時曾經咧，我喺我個壁報板上面咧寫咗4個字嘅，就叫做大衛神功嘅，就係咧我要好似阿大衛兒追女仔，因為嗰陣時我追緊女仔啦嚇，咁我就要希望咧我有個大衛兒嗰種追女仔咁叻咯嚇，我真係寫咗4個字叫做大衛神功嘅嚇。嗱，咁牛輝咧，其實亦都係我基本上可以講係一入漫畫界咧就已經識佢啦。因為嗰陣時候咧，我負責送稿噶嘛，我就係將志文嗰啲稿送俾阿牛輝。牛輝嗰時就係幫阿志文咧做景噶啦嚇。咁就我覺得牛輝咧係嗰陣時同而家基本上係冇變過喎。即係佢都係笑笑口啊，即係比較上其實佢嘅性格就係唔想得罪任何人嗰種咯。即係佢係面面俱圓咁樣嘅嚇，咁就樣樣嘢都係。希望開心心咁過咯，係好樂觀咁樣。縱使我近期咧，我都有聽佢講嘢啦。咁佢有好多唔開心嘅嘢，但係你發覺佢都係好樂天嘅。咁我覺得就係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咯。你越樂觀樂天咧，嗰個運氣就會降落到佢身上咯。你發覺阿牛咧，佢係咧永遠啲機會都係唔斷嘅喎。呢樣嘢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哋恐怖樂園龍虎中華嘅一班朋友出嚟聚舊咧。我哋圍內啲人都一致承認一樣嘢，就係阿牛係有呢一種命嘅，就係咧佢好似唔係好天生去爭一啲嘢，但係啲機會往往就係落咗喺佢身上，因為佢永遠咧佢係冇架子嘅咯，永遠你同佢講嘢，佢都係笑笑口咁對住你嘅咯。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就係基本上佢係無論有錢又好冇錢又好，30年前又好而家都好，其實都係一個樣，都係嗰個阿牛輝咯，其實就係嗰個牛輝咯嚇。咁你講翻咧就係咧講咗就係我哋嘅公司個揸 free 人就叫做張偉傑啦嚇。其實幕後老細就當然係新係嗰邊泵水啦。咁咧就公司就有兩邊啊嘛，一邊就係灣仔，一邊就係銅鑼灣啦嚇。咁原來一聽佢哋講咧，唔係聽佢哋講，我親眼見到咧，就係咧當阿張生咧上去銅鑼灣嗰邊嘅時候咧，佢哋全部都好靜嘅喎。全部咧鴉雀無聲，係好俾心機喺度做嘢喎。因為事後聽翻佢哋講咧，話張生咧係對住佢哋咧係好惡嘅喎，有時會當面斥訓佢哋嘅喎。咁所以咧去到佢哋銅鑼灣嗰邊嘅時候咧，就係好靜嘅，鴉雀無聲嘅。咁但係呢個張生對我又非常之好，仲成日叫我送嘢咧，仲俾貼士我嘅添。例如嗰啲車錢咧，佢會話唔使找啦咁樣。仲有佢係對灣仔嗰邊較為成熟啲嗰班主筆咧，就完全兩個樣嘅喎，哈哈笑喺度講得笑，又可以俾佢哋串嘅喎，即係俾阿邦錢子文阿明仔嗰啲串喎，即似朋友咁樣嘅咯，完全冇架子嘅喎。咁就
當然咧就因為我同阿志文咧就係通宵喺公司瞓噶嘛，咁有時候咧我哋喺公司度畫下嘢啊，或者睇下書咧，阿老細會衝上嚟喎，張偉傑就會衝上嚟，跟住就會叫我哋去打邊爐咁樣咯，即係間中又會走上嚟請我哋兩個去食嘢傾偈。咁嗰個年代嚟講，我覺得呢個張生對我都幾好嘅，都會同我傾下偈啊咁樣嘅嚇。又會有時都會，因為我人工唔高啊嘛嚇，咁佢有時咧會係俾車錢我去搭車咧送嘢咧，就會俾多啲咁樣嘅。咁我有時一日都多20零30蚊使嘅嚇。咁我對呢位張偉傑啦，呢位老細咧揸飛人咧，咁我對佢嘅印象非常之唔錯。但係原來佢同我哥嘅關係又好似唔係幾好喎。後期當然啦，就係唔知點解啊，個詳情咧我唔知啦嚇，我用唔知嚟形容啦。咁就佢就炒咗我哥嘅嚇，炒咗阿岑少。咁當然啦，跟住就係第二日就我都跟埋一齊走啦嚇，咁就離開咗呢間龍虎中華嘅公司啦。咁但係咧，雖然走咗，但係我哋咧當有時我哋咧同我兩兄弟冇嘢做噶嘛，就會打電話上去問下，喂，老細喺唔喺度啊？唔喺度啊？咁我哋就會走上去玩噶喎。咁我哋依然一齊咧同呢班岸南啊、大衛兒啊、牛輝啊。仲有一樣嘢，牛輝嗰陣時候咧，有個表妹叫做草姑啊，咁佢就係喺呢間龍虎中華裏邊咧，係做一啲文職嘅工作噶。咁啊，最近呢2年見翻佢啊，有翻聯絡咧 ，add 翻 Facebook 啦，咁就個樣好唔同啦，已經大個咗好多，經歷咗幾十年之後，個樣靚晒啊！咁我哋經常咧都會一齊去玩嘅。咁我最記得咧。嗰陣時候第一次落嗰啲叫做酒廊卡拉 OK 啊，都係同呢一班龍虎中華嘅朋友去落去嘅。同埋嗰陣時候我哋唱卡拉 OK，我好得意，我記得咧有一次咧，我哋係喺尖東一間卡拉 OK 嗰度唱歌，咁隔離台咧有2台女咧喺度唱歌咧，喺度鬧交。後尾咧我哋走過去勸交啊，跟住其中一台嘅女仔咧靚啲嗰台咧就同我哋呢台做咗朋友咯。跟住佢哋仲有冇聯絡咧，我就唔知啦，因為好似嗰陣時候我已經冇做漫畫啦，係好似冇做漫畫。咁啊，總之又有唱過灣仔海港中心嗰度地下嘅一間卡拉 OK 走廊啦，又唱過火車站嘅卡拉 OK 走廊啦嚇。咁我哋雖然個個都唱歌唔叻，但係又真係經常約埋出去一齊玩嘅喎。題外話啦，就係嗰陣時候咧，佢哋話做呢間銅鑼灣摩頓台嘅龍虎中華公司咧。佢上邊咧係好猛㗎，不過因為又唔係講靈異節目啦嚇，總之就係好猛㗎啦。佢已經阿沈少個節目都講過幾次嘅，我就唔講呢樣嘢，因為我上去瞓過幾次就冇乜呢啲經歷，但係佢哋話咧係好猛嘅。咁啊，總之就門口又有葫蘆啊，窗門又有符啊咁嘅嘢啦嚇。跟住咧，由於我哋兩兄弟咧就冇做漫畫啦，咁啊喺屋企度等運到啦嚇。咁我哋又一齊寄咗信去當其時嘅玉郎機構嘅嚇。咁啊，卒之1個禮拜之後咧，就收到電話覆我哋，咁啊叫我哋去見工啦。咁我哋就兩兄弟咧就走咗去呢個北角工業大廈嗰度見工啦。咁啊見我哋嗰個咧就叫做岐山啦，岐文傑啦嚇。咁我哋記得我哋入去呢個北角工業大廈嘅時候，搭 lift 嘅時候咧，我哋入 lift，我哋就見到岐文傑出 lift 喎。咁啊上到去之後咧，跟住嗰位岐山有個秘書叫做蔡小姐，係好靚嘅，好斯文嘅。我就卒之我哋就喺嗰陣時候嘅22樓嗰度咧，就等咗1個鐘頭之後啦，岐山翻嚟見我哋啦嚇。咁我哋要求嘅人工咧，因為我哋懶係當自己入過行啊嘛嚇，咁就喺要求1500蚊咯。咁啊，當然阿岐山就唔睬我哋啦。咁佢話我哋呢條規矩咧，入到嚟初做咧，個個都係1200蚊嘅啦。咁你做唔做啊？你或者你哋考慮下啦咁樣。其實考咩類啊？1000蚊都做啦，基本上。嗰陣時候咧，玉郎機構咧仲係喺呢個北角工業大廈嘅22樓嘅，係好靚嘅。我仲記得咧，嗰陣時候咧仲有黎彼得喺度㗎，好似咧黎彼得嗰陣時候就做緊個電台節目叫做《豪情夜話》嘅，係好受歡迎嘅，所以我都好留意佢。我同阿沈少咧就係坐喺黎彼得出邊間房出邊嗰度有2張台，其實我哋係最近阿黎彼得噶啦。咁仲記得咧，黎彼得咧仲有個秘書嘅添啊，佢應該個 title 係創作總監，我冇記錯嚇。佢個 title 係創作總監，咁就佢個秘書咧，講翻佢個秘書，佢個秘書咧就叫做 Monica。
我唔知道係因為係入到嚟先至改呢個名啊，定係佢之前已經係叫做 Monica 啦嚇。因為黎彼得有一首成名作咧，都唔係叫成名作，有一首好出名嘅歌咧，就叫做 Monica 嘅嚇。咁我成日都搭 lift 咧都會見到佢嘅黎彼得嚇，而且成日聽到佢把聲。但係當然佢唔係成日翻工㗎啦嚇。咁總之我哋個位係最近佢嘅嚇。咁嗰陣時候亦都好開心啊！第一次就見到馬榮成啊，因為馬榮成嘅英雄幫都係喺22樓。我記得除咗啲行政部、英雄幫同埋御林軍之外咧，其他嗰啲都係喺13樓㗎嚇。咁講翻22樓，我入過去之後咧，基本上我係差唔多頭10日咧，我都未見過黃玉郎啊，我都未見過黃狼。究竟黃狼係咪呢間公司我都唔知道嚇。咁但係咧，我大概記得做咗1個禮拜之後咧，跟住又有2位新同事坐我哋隔離啦，調咗過嚟嘅。原來都唔係叫做新同事，因為我見到咧係阿岐山咧，就阿岐文傑先咧就特登出嚟招呼佢喎，叫佢呢度坐住先啦。好快我哋就搬落去21樓噶啦咁樣。咁嚟咗2位新同事咧，原來咧一位咧就係余君偉，即係一位咧就係叫做廖勝雄。咁呢2位其實都係漫畫界嘅前輩嚟㗎啦嚇。咁估唔到咧，坐我哋隔離喎，同埋咧你知啦，嗰陣時我投稿都有投俾呢個神奇小子㗎嘛，係咪？咁居然有2個人坐我隔離，而且我第一次見阿余君偉咧，同我想象中好唔同喎，即係同我想象中嘅前輩好唔同啊！我咁樣形容佢，係一個好有童心嘅大人啊，講嘢咧係好細路仔㗎咯，呢個余君偉嚇。咁跟住咧其實我哋喺22樓咧，我覺得好似坐咗都唔夠1個月啊，跟住就搬落去下一層，就去21樓啦。去到21樓就更加多嘢睇啦，因為更加多嘅主筆一齊坐21樓啊，我見到嘅嘢會更加多啊。OK，咁暫時今次又講到呢度先啦嚇。好，哇啦嚕啊，下次再見，拜拜。哇啦嚕啊！